喂，今日你搞咩啊？造型嘅嘢，佢識條鈦合金啊！唉，唔理你個造型，我想問啲正經少少嘅問題。咩咧？法拉利係咪真係出 SUV 啫？嗱，你講嘅咋，廠冇認過㗎。但係我哋出咗條 Fit 喎。咁我哋都即係戴晒頭盔㗎嘛，疑似係法拉利嘅 SUV 啊嘛。疑似名都有埋咯喎。嗰個名咧，即係我見到一抽英文字咧，即係音都發唔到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呢架車點發音嘅？誒，我問咗 Google，意大利文 Purosangue。都好生鬼下喎呢個名。係啊，好想試啊！梗係未有得試住啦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日試架車咧，同阿生鬼哥咧都有啲關係。喺車身上咧，你會得到一啲啟發嘅。我知唔似法拉利嘅法拉利 Rome。點解我話有啲啟發咧？因為喺 Roma 嘅身上咧，你見證到呢間車廠咧，喂，真係終於肯破格求變，做一部唔法拉利嘅法拉利喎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佢行出呢一步咧，目的都係想打破固有好即係衰啲講好文式嘅理念，拉闊咗法拉利嘅客源啦。咁呢個咁突破嘅造型咧，確實係好成功，吸引咗好多之前非法拉利嘅買家喎。咁佢成功再過渡去將來嘅咩生鬼話？Purosangue 阿生鬼哥嗰陣咧，咁喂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籌備方法。再者咧，實物擺喺眼前啊，係真係靚嘅。係啊，同我哋之前介紹嗰部紅色咧，今次變咗呢條灰色咧，個感覺又好似好襯佢喎，好襯佢嗰啲低調嘅性格啊。即係過往喂法拉利就梗係有咁鮮豔得咁鮮豔㗎啦。咁我覺得 Roma 咧又唔係太過襯咯。反而一啲低調啲嘅顏色襯翻佢咧，低調型、低調美，感覺神秘啲。優雅。呢個 terms 叫咩？優雅。係優雅。我哋叫優英啊，而家。嗰啲優雅嘅線條咧，都係嗰句好襯我覺得。但係喂，講開呢外觀啊，喂，外觀細節我哋唔講啦，睇翻嚟嗱呢度啊，睇翻上一次嗰條片啦嚇。之前已經介紹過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不過呢部車咧又有啲唔同喎。係。重加喎，重加 option 喎。重料都改啊！加咗啲咩咧？喂，嗱，成架車咧頭、側、尾，哇，好多碳纖，好多大量啊！咁啊喺個車身嘅色調上邊咧，你又唔會覺得好襯嘅。但係如果你換轉一架白色車，咁你啲碳纖會出啦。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太過需要咯。優雅又唔使太多碳纖嘅。咁依架車加咗好多呢啲咁嘅碳纖啦，車廂入邊又有啦，仲連埋一系列嘅 option 啦。咁由原本嘅車價唔使三球，而家變成幾多錢？你知唔知？400幾萬啊！440幾萬啊！係。咁啊，除咗優雅之外咧，呢部車梗係 sell 咩啊？實用性，不如打開個尾箱俾大家睇下。好少會研究拉里嘅尾箱。實用啊嘛，要睇下個尾箱先。冇電尾嘅？喂，拉里都要有電尾，會唔會貪心啲啊？4球喎。4球又如何？實用咗㗎啦。嚇？咁都唔實用？放得落個中篋咯，我覺得幾多列咧？272列。哦。喂，拉里嚟講裝到好多嘢㗎啦，你唔夠嘅話，有粒掣喺側邊。誒係喎，你 shopping 㗎嘛？可以將兩個後座反低。shopping。そうですね。咁啊，多翻少少空間用。咁睇完尾箱，睇車廂啦。好啊，但係我有樣嘢想講，上車之前，作為女士，我真係麻麻地呢個手把嘅設計，成日插入去嗰下，硬係覺得啲指甲好容易花。哎呀，個感覺咧都同過往嘅法拉利真係好唔同啊！係，即係如果你見唔到隻馬啦，見唔到啲徽章啦，你係一眼未必認得出依架係一架法拉利嚟嘅。我最欣賞係呢個 Y 字咁樣，即係好似藝術品咁。好靚！咁啊，加咗成8萬嘅 option 啊，當然唔係淨係外觀啦，入邊加咗啲咩？數俾大家聽聽。
得啦。哇！要講幾次會嚟嘅，原來加咗個360鏡頭，好少喺法拉利見到嘅。即係呢啲泊車必備嘅，我覺得呢個 option 要加啦。咁作為女士一定要加。咁我覺得呢個標板同埋係一個全新嘅操控界面啦，個 mon 就零舍大啦。咁軚盤就對應呢個 touchpad 嘅功能啦。而呢個標板咧，亦都首次咧喺法拉利上邊咧可以轉顏色喎，可以轉幾多隻？你知唔知？5隻。5隻色喎。同埋佢轉咗個軚環咧，轉咗啲即係輕觸式嘅掣咧，其實都有啲唔慣嘅。法拉利平時嘅軚環好多實體掣噶嘛。咁呢啲咪 elegant 咯。係啊，咁同埋乘客座位前面呢個 mon 仔都係 option 啦，喇叭係 option 啦，高級音響都係 option。係啊，全部總之都係用錢堆砌。錢。成個車廂咧最重要嘅焦點咧就係依塊touch mon 嘅操控系統啦，可唔可以甩出嚟㗎？哎呀，甩你個死人頭咩？咁我覺得為咗加強佢嗰個實用性咧，佢車即係操控性能以外嘅其他功能咧，佢集中晒擺埋呢度都好嘅，即係校冷氣啊、音響啊、電話啊，咁各方面就集中翻晒喺呢度啦。而關乎性能上車輛調校嘅嘢咧，就喺我呢個 mon 度進行嘅，即係我揸車，你唔好搞。嗱，咁我自己最中意係咩咧？你又中意 touch mon 啦，我最中意咧就係依個波箱槽，依個模擬波檔閘嘅設計啦。咁源於 SF90啦。咁喂，電動撥嚟撥去係靚係正嘅。不過咧，頭先我揸嗰時咧都俾佢陰咗一下。咁我哋有啲棍波嘅基礎噶嘛。咁你入完後波撥去 R 之後啦，咁你想向前嘅，你咪推翻去 A 咯。哎呀，唔得嘅喎，原來同以前嘅拉力一樣。你入完 R 波之後咧，你要向翻前咩？唔好意思啦 ，pedal shift 撳一下，佢先會向翻前嘅。大家小心啊！如果唔係，好容易撞嘅。哎，仲有，就係張凳都係 option 嚟嘅。哦，呢個叫地通啦 seat 嘅設計啦，價值不菲啦，都價值不菲啦。透過個 mon 咧，仲可以作好精準嘅調校嘅，好靚嘅啲，無論啲皮嘅感覺啊，啲紋啊，你睇下繡埋個黑色馬仔喺度，幾有型。嗱，你剛才咧就話要插隻手入去開門唔方便，咁其實咧咁出車咧方便就話側邊撳粒掣出到噶咯喎，有冇投訴先？冇，係好方便。法拉利第一次出現呢啲咁劃時代嘅設計，劃時代嘅實用型設計。係啊。講咁耐，我哋又係時候講重點啦。試車啦！今次我試先。搞錯啊！落車。等我先。攞埋襯我噶嘛，梗係我試先啦。試飽佢啦。有啲要求喎。要求咩？因為呢架車咧好講求呢個日用性啊。咁我今次想你全程用自動模式，同埋咧依架車咧有個好重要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換咗呢個新波箱，新嘅8前速雙離合器波箱。嗱，雖然咧揸上嚟咧都會有法拉利嘅感覺啊，即係嗰啲勇猛啊，嗰啲 aggressive 啊，嗰啲引擎聲啊，都係會令你心跳加速嘅一部車啦。咁但係咧，相比以往我哋揸過法拉利咧，呢部咧多咗啲溫柔喎，我覺得。邊方面咧？溫柔嘅嘢你從來都唔識嘅喎。我不嬲都好溫柔，出晒名嘅。喂，實作為乘客咧，依架車咧舒服喎。舒服，咪就係我講嗰種溫柔咯。唔蹬唔跳唔係死硬，咁呢種溫柔真係過往喺拉力上邊啊甚少出現喎，真係。佢如果你 set， 譬如話用緊 comfort 啦，佢好肯，你一行順咗，佢就知道你好聰明地佢知道你啊，你呢個時候你唔需要，你要輕鬆啦，係啦，要輕鬆啦，咁咪高波段咯。
啦，揸起上嚟真係好 GT 咯，即係唔係以往揸法拉利嗰種 supercar 咯，即係嗰個軚冇咁粗啦，turn起上嚟咧又靈活輕鬆好多啦，嗰個車個俾個感覺冇咁壓榨啦，即係以往揸法拉利成日覺得嗰個車頭好闊噶嘛，即係揸嚟啲小路嗰陣時係會嘅。依個好似冇乜壓力咁。冇壓力，好輕鬆，好舒服。雖然佢個頭好長咧，但係因為佢個頭入得好快咧，你完全淡化咗你車頭好長嗰個擔憂啊。係啊，嗰種係好難得喺法拉利車身上揾到嘅一種溫柔啊！咁啊，趁佢又喺度嗨牌嘅時間，我講少少機械啦。咁用嘅 engine 唔需要多講嘅啦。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亦都係嗰台3.9公升嘅 V8 Twin Turbo 啦。咁啊，調低咗馬力少少嘅，去到620匹啦，但係扭力一樣好夠啊，760牛頓米，0至100，你知唔知幾多秒啊？3.4。識嘢啊！另外咧，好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呢個波箱啦。佢一醒目之外咧，佢係一個全新嘅結構啦。佢8速雙離合器，同樣用 USF90嘅。至於邊度供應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啊嘛，我話俾你知，佢就係由奧地利嘅 Magna 公司供應呢個新波箱嘅。咁呢個波箱咧嘅設計係啲咩咧？首先咧，佢適合用喺中置引擎同埋前置引擎嘅佈局啦。佢嘅特點係輕量化，對應高扭力，用實用性之餘咧，你攞嚟落場都得啦。佢嘅編號咧就係8DCL900啦。喺結構上咧，佢能夠承受900牛頓米同埋高達1萬轉嘅輸出。哇！啲彎好穩啊！佢完全都唔聽嘅又係。佢個波箱好肯主動介入，即係譬如即使我用咗撥片加減波咧，你好快見佢已經 auto 幫你操控翻個波箱，而好聰明地又係好似讀心術咁，知道你究竟你而家處於咩狀態？係啦，你好似聽緊你心跳，你心跳快緊喎，我咪3344咯。咦，你平靜緊喎，咪7788咯。好似講數咁啊！佢就係咁。喂，多未啊？咁快？我都要試㗎。俾你咯。有人中意睇我試車㗎嘛，唔係個個都中意佢㗎嘛。終於都到我啦！你頭先就自動波，我就 manual，變成咗硬頂之後咧，我覺得嗰個駕駛感覺咧，同 Portofino 好唔同，好唔同，即係輕鬆靈活好多。係啊，好似兩架車毫無關係咁樣喎，輕巧咗好多啦。咁我好同意你剛才所講，呢架車嘅個車頭嗰個轉向咧，係比我預料嘅更敏捷、更 progressive。你輕輕扭一扭，成個頭就已經入咗去㗎啦，即係快到你估唔到啊，係幾意想不到。咁呢種咁嘅轉向特性咧，我哋行呢啲咁嘅山路咧，哇，不得了真係。好敏感啊！係啊，咁但係好似你手部稍為有少少動作，係啊佢已經喐咗啦。呢架車咧，雖然咧係FR 佈局啊，但係因為佢嗰個波箱咧擺咗喺後邊咧，咁成架車咧嗰個 weight balance 咧係出奇地估唔到咁好。咁配合埋呢個咁 progressive 嘅轉向系統咧，成架車咧入彎嗰個姿態咧係我未試過咁咩話？你嗰個咩 terms 啊？識飄啊！識飄嘅感覺，即係飄入彎，飄住入，但又鬼咁穩啊！係啊，好似好輕鬆地，係啊，就入咗啦。係啊，佢好得意就係個頭轉得快，架車咧會好輕微嘅側，跟住咧扭就順勢入咗去。至於架車咧有冇可以批評嘅地方咧？我覺得咧佢嘅 engine 聲咧，其實我覺得可以 tune 得激情啲。喺車入邊咧。大家會留意咧，其實係好寧靜，傾偈好方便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嘅身份係要高貴，係唔適合太嘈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個掣俾我揀，嘈定唔嘈咧，咁我覺得會好啲咯。我夠㗎啦，我夠㗎啦，又唔使話下下哇嘅。又扮engine聲，係時候講佢賣點啊！咩賣點？係講晒㗎咯喎。係，仲有一個賣點。半賣點啦，而
2+2啊，實用性啊嘛，載多2個人噶嘛，雖則話小朋友點都要試下㗎。呢個後座真係睇到都唔想坐，但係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睇我哋坐，係咪？試下咯。你認真啊嘛？我認真，我問題不大嘅，我擔心你嘅啫。上啦！爸爸開車未啊？爸爸開車啦！開車啦！好緊張。你喂，好好啊！而家夾實咗，喐唔到啊！係喐唔到。我哋成日試車咧，俾人話又話唔知係咪收咗錢啊，講嘢又有讚冇彈啊。嗱，我哋試後座，今次真實啲啦，最真實嘅車評。揸唔揸啊？呢個後座？唔揸，你睇下我仲喐到，頭頂頂得嚟都好舒服啊，好正啊，好實用性好高啊！真唔真啊？你咧？你點睇啊？喂，我直情覺得闊啦，腳位又夠，頭頂空間夠啊！我爭得高啫嘛。係啊，你睇下我仲喐到。劈緊嗰時，我都仲想瞓覺喎。點解爸爸咁兇狠嘅？爸爸好兇狠，爸爸好兇狠啊！爸爸好兇狠，爸爸。爸爸勁驚啊！爸爸揸得好快啊！爸爸。但係咧，爸爸唔理我哋啊！爸爸。喂，大佬一架法拉利300萬唔使，有咁嘅操控性能，仲俾多2個位你喎，性價比唔夠高啊？仲高唔高先？高，呢個係真嘅，真係好高，性價比超高嘅一部法拉利。3球唔使喎。呢句真係真嘅 ，OK？拜拜。爸，我哋以後唔咁曳啦，我哋會乖㗎啦，救命啊！我唔會駁嘴㗎啦。